各位手足，唉，我哋俾人投訴啊，話我哋嗰個4分鐘壓差又斷咗市啦，賣到。咁咧就我先同各位手足講聲唔好意思先，因為小店咧實在斷唔到咁多貨，通常翻親都係幾百粒嘅啫，每個型號。咁啊賣晒再叫工廠做嚇，所以咧就有時咧就搶購一空好快，某啲型號。咁我哋都即刻落單叫工廠補咗貨。咁今日主要係咩咧？今日咧我哋由工廠做啤多幾個型號俾我哋啊嚇，啤多幾個款式啊。嗱，好似呢啲4分嘅45度啦，啊6分嘅內瓦嘴啦，6分內瓦嘴啦，啊4分內瓦嘴啦。咁啊可以有時盤底啲曲尺掣咧就唔一定要用瓦曲嘅嚇，或者龍頭座嘅，用瓦嘴都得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推插配件咧，其實佢係可以360度咁轉嘅，就算你開咗水啊，咁變咗我哋嗰個曲尺掣咧就更加靈活啦嚇，更加慳位，擺橫佢更加慳位啊。有呢啲啦，4分內瓦曲亦都有嘅啊，亦都有嘅。咁啊各色其色啊，亦都有一啲6分嘅外瓦曲啦，6分外瓦曲咧，咁你可以做明喉嘅時候咧，直接上落個排掣度咁啊更加慳位嚇，因為你呢度直接上咗排掣之後咧，馬仔咁你個排掣就唔使㧬咁出，亦都唔使話加咁多嗰啲支節腳啊，或者係6/4分瀝鼓咁，唔需要話嘥咁多位，我哋直接用外瓦曲就可以啊。咁咧亦都有呢啲啦，嗱。6分嘅外瓦，4分推插，咁啊有時做維修嘅師兄咧，佢比較中意用4分喉嘅，咁你可以直接上落一啲6分閘掣嚇，舊閘掣咁計，我只不過喺倉度求其攞一個做示範啦。咁啊直接上落去嗰個6分閘掣嗰度，咁你就可以轉咗做呢個4分推插噶啦，已經嚇，咁啊亦都唔使用丟士啦嚇，方便啲啦。咁啊都係啦。咁我哋咧就純網店純網店各位諒解啦，因為如果我哋有門市或者分銷出去咧，呢批貨咧就做唔到大家見到嗰個開心價係啊，咁咧所以我哋純網店，咁咧就各位兄弟撳咗單俾咗錢，咁我哋就發貨啦咁就如果有咩疑問嘅，亦都可以打呢個電話或者 WhatsApp 我直接溝通直接溝通。小弟咧就既係呢個客服亦都係呢個倉務咁乜都自己搞晒。咁你有咩就 WhatsApp 我 OK 噶啦。如果啲上咗年紀嘅兄弟唔識搞嗰啲網購嗰啲咁嘅嘢咧，你亦都可以咧透過呢個 WhatsApp 小弟落單。咁有時我做緊嘢聽唔到電話唔緊要嘅，我一見到信息咧就會即刻覆返俾大家嘅